迎收睇今集乜波傾傾曼聯專場，係啊，突發錄影啊，所以得我一個啦。咁啊，事關大家知啦，即係喺星期我錄影啊，星期三嘅晏晝，咁啊應該星期三晚會出街啦，唔知大家幾時睇到啦。咁就星期二嘅香港時間啦，星期二嘅深夜啦，咁就收到應該曼聯嘅官方宣布，就係呢個卡域克就暫代呢一個嘅看守領隊啦，叫做咁啊，帶到季尾咁樣啦。咁啊喺之前嘅時間咧，就都即係啲消息都出咗嚟，就係話應該就係喺卡域克同埋蘇斯克查兩個之間去選擇啦。我哋星期一嘅花生節目都有交代過啦，咁樣咁啊兩個都同管理層會一面㗎，咁最後揀卡域克。咁啊兩位其實都係即係曼聯嘅黃金時代啦，叫做輝煌嘅時間啦嘅名宿啦嚇。咁兩位都有啲領隊嘅經驗嘅。咁啊蘇斯克查咧就之前帶過啦咁樣。咁亦都之前帶嘅時候即係最後當然就唔係話一個好光輝咁樣離去啦，都係俾人少少俾人炒魷。咁但係我諗唔少曼聯球迷都會對佢有啲中意嘅。咁但係近期啦，佢蘇斯克查去咗呢一個嘅土超比錫達斯咧，咁都係帶咗唔係好長嘅時間，跟住都算係俾人哋炒咗咁樣嘅。咁所以諗蘇斯克查個領隊嘅生涯上面嗰個成績啦、能力啦，都尚待進步空間啦嚇。咁再揀卡域克，咁但係曼聯嗰邊咧就話即係唔係因為兩邊嘅領隊能力嘅問題啊嚇，身份大家地位差唔多啦。咁主要咧就係卡域克嗰邊咧，佢就比較有個完整嘅團隊啊。咁卡域克嗰邊咧就官方先講啊嚇，贏嗰個助教嗰啲團隊啦。咁佢有啲乜嘢助教嘅人選咧？伊雲斯啦嚇，之前上季都仲喺曼聯嘅呢個後防球員啦。咁啊仲有活基治喎，之前踢列斯踢過皇馬嘅呢個後衞啦。咁亦都有英格蘭國家隊嘅前助教叫做荷蘭啊。咁呢個前助教之前就帶日職嘅就係呢個華溫水手啦，咁啊跟住去咗幫手英格蘭嗰度做助教啦咁樣，咁都呢一個助教團隊咧，感覺上係 OK 嘅。咁啊卡域克佢就可能會將個防守上面嘅嗰個教練咧，就交咗俾呢一個嘅伊雲斯同埋呢個活基治咁樣啦嚇，咁都幾令人期待，幾有趣嘅。而家啲教練咧，即係同以前真係好唔同啦嚇。即係有啲死球教練啦，甚至阿仙奴嗰邊會請咗呢個界外球教練啦咁樣。咁而家佢哋呢個咁樣嘅即係教練團嘅角色咧，可能都係即係卡域克就係戰術教練啦嚇，總教練啦。咁跟住咧防守教練咧就交俾呢一個嘅呢個伊雲斯同埋呢個活基治咁樣。咁啊，但係睇下呢個即係仲有呢個叫做助教陣入邊有個叫賓尼安嘅朋友啦。咁但係咧感覺上就曼聯而家咧，除咗要防守嘅教練之外咧，即係要增強個防守能力之外咧，前鋒嗰邊嘅入球把握都麻麻地啊嘛。咁所以咧卡域克入選即係做緊呢個看守領隊之後咧，都有啲人會即係好奇啦，喂會唔會揾阿朗尼翻去幫手啊咁樣？咁啊朗尼都有答到嘅，即係朗尼就話喂。即係絕對唔需要考慮啊！如果係揾佢翻去幫手嘅話，咁因為朗尼自己都係一個即係做過領隊啦，有屆雖然嗰個成績又係麻麻地，咁但係佢係一個英格蘭嘅經典嘅射手啦嚇。咁跟住嗰個戰略上嗰個血性啊，曼聯嘅魔性啊，嗰種勤力啊，嗰種戰鬥嘅格局啊嗰啲咧，都係令到好多曼聯球迷所喜愛嘅。其中一位我哋最中意嘅隊長一級嘅人馬啦嚇，朗尼咁樣。咁樣佢能夠係翻嚟呢一個嘅曼聯幫卡域克手咧，都係令人期待嘅。咁呢個朗尼就話唔使考慮啦。跟住上個禮拜咧，佢哋都仲同卡域克一齊咧，就喺某個地方度旅行緊嘅。咁佢哋當時又冇諗到呢啲事啦。但係如果即係呢一個卡域克係揾佢翻去幫手嘅話，佢係非常之樂意係翻去嘅咁樣。咁大家可以知道即係嚟緊嘅呢個曼聯啦，嚟緊下半季咧。都唔係淨係睇卡域克個啦，可能佢嘅團隊大家都開始留意到㗎啦。譬如我哋曼聯嘅以前嘅阿根廷後衞軒斯啦，咁大家如果有睇其他嘅英超賽事都見到，阿仙奴嘅呢個教練團嗰個陣容上面係有阿軒斯存在嘅。咁阿力達都會俾翻一個 credit 佢，就係佢喺防守上面咧幫咗阿力達好多啊咁樣。咁所以呢個卡域克嚟緊佢同埋佢嘅團隊，我哋都可以密切留意佢哋點樣嘅嗰個執教落去啦咁樣。咁呢個點解會開呢一集嘅曼聯專場咧？一嚟就知道呢個卡域克就帶隊啦，咁然後咧我都做咗做一啲功課啦，咁啊同大家開心 share 下啦咁樣。咁都唔難揾到嘅，咁我覺得即係大家要揾咧都要花啲時間，咁我幫大家整理一下。
咁啊卡域克咧，佢做呢個領隊嘅嗰個執教咧，其實都有一定嘅嗰個功力啦嚇，即係有一定嘅嗰個功課交出嚟啦。之前咧就帶過曼聯啦，亦都帶過呢個米杜士堡啦。咁但係米杜士堡咧就係136場啦，咁就63勝24和29負咁樣，咁就平均每場咧就攞到1.5分咁樣啦嚇。咁咧佢其中一個比較多人去讚佢嘅地方就係22-23球季啦。當時佢帶隊嘅時候咧，米杜士堡係即係幾差勁下嘅，幾差嘅。咁啊21位嘅當時即係就嚟降班咁樣啦。咁但係經呢個卡域克帶隊之後咧，就升到去第4位，咁啊去到呢個爭升班嘅嗰個賽事嗰度啦。咁然後就係升班附加賽輸咗俾高雲地利，咁啊未能夠帶到米杜士堡上英超，咁啊都係一個唔錯嘅成績啦。咁跟住之後都再打2季。咁咧其中嗰一季咧。英冠嘅成績大家未必太過留意啦，咁有一場波咧就算係佢嘅即係俾最多聚光燈見到嘅一場賽事，就係聯賽杯啦，對住呢個車路士啦，咁啊同而家一樣都係即係2回合嘅主場作客，咁主場嗰場咧佢哋係即係能夠幾令人意外地啦嚇1-0爆冷啦嚇，就係贏呢個車路士嘅，咁啊但係之後次回合咧就俾車路士大炒翻啦，好似係6-1咁上下嚇，咁就係啦1-6。係啦，咁就但係嗰場波嘅首回合咧，都係令到大家即係對卡域克嘅執教咧係有種耳目一新嘅感覺啦，有種幾好嘅嗰個印象分啦嚇。咁咧佢嘅嗰個帶隊嘅陣式咧，嗱我哋即係頭先我講話佢打咗百幾場嘅呢個米杜士堡啦，咁我都冇辦法睇晒佢所有百幾場波嘅，咁按咗4場波嚟睇，就係呢個聯賽杯對車路士嗰2場啦，咁跟住睇咗佢嘅升班附加賽對高雲地利啦，咁就係作客輸俾高雲地利，唔係作客對高雲地利就0-0，咁佢嘅主場咧就係輸0-1，咁啊啱啱即係2回合合計咧就輸1球，咁啊冇咗呢個升班嘅資格咁樣啦嚇。咁咧佢就係主要係打呢個4-2-3-1啦，大概喺百幾場嘅呢一個嘅米杜士堡嘅賽事咧，佢都係排4-2-3-1嘅，咁呢個係佢嘅主要陣式啦。喺米杜士堡嗰陣時代，咁應該都啱而家曼聯嗰個陣式啦嚇。咁佢喺聯賽杯同埋呢一個升班附加賽都係排呢個陣，但係佢對住車路士嗰場咧就有少少3-4-2-1嘅陣式嘅，即係都有時會因應住對手嘅情況咧做少少嘅陣型嘅變化啦嚇。咁咧佢嘅4-2-3-1咧同平時即係4個後衞啦，跟住2個防守中場啦，跟住3個進攻中場或者叫做1個進攻中場2個翼啦，一個正前鋒咁樣啦。咁呢一種嘅傳統4-2-3-1嘅陣式啦，大家同平時大家睇嘅少少分別唔同咧，就係卡域克喺米杜士堡嘅時候嚇，佢咧就係嗰個進攻中場同埋防守中場咧係比較極致嘅，即係中場嘅3位球員啦，2位防守中場入邊咧，其中一個咧係專門防守嘅，基本上唔會見到佢喺進攻上面咧有任何參與噶啦，淨係做好防守一犯就 OK。咁調翻轉啦，進攻嗰一個咧，亦都係唔會有非常之多嘅翻去遮位啲嘅時間，就係主要就做好進攻呢一個。呢個係佢卡域克旗下米杜士堡嘅4-2-3-1入邊中場與其他中場、其他球隊擺出嚟陣式嘅嗰個少少嘅分別啦。咁佢咧就唔係佢嘅4-2-3-1個前面嗰3個咧，就唔係傳統嘅翼嚟嘅，咁所以咧佢嘅卡域克嘅進攻路線咧，嗰個側路咧都係擺咗俾好多嘅閘位球員上嚟疊瓦，咁而佢嗰個3中場咧就經常都係埋中間嘅。咁樣聽落咧，其實阿古亞啦，同埋呢個麥安保姆啦，佢哋都應該適合阿卡域克嘅呢一種踢法嘅，喺前面嚟講啊嚇，但係嗰個閘位嘅進攻咧，就即係對個閘位嘅要求就好高啦。咁啊，唔知嚟緊嘅呢個馬沙亞維啊、蘇爾啊、多古啊呢啲咧，能唔能夠做到阿卡域克想佢哋達至嗰個嘅效果啊嚇？咁然後佢嘅嗰個前鋒就即係喺當時嘅米杜士堡啦，就係一個比較高頭大馬，即係正傳統嘅正中鋒啦。咁而家嘅曼聯咧，呢個石斯高應該算係呢一種類型嘅。咁但係譬如斯亞斯啊嗰啲就未必算係呢種類型。即係最緊要就係即係嗰個高頭大馬接應住2翼嘅傳送，或者接應住嗰個中場嘅 cut 埋中間嘅一個傳送咁樣。咁幾啱。如果係咁樣形容嘅話咧，就應該係上一季嘅紐卡素嘅伊薩克咧，就係
卡域克慣常用嘅類型嗰種前鋒啦。咁啊，希望石斯高都係可以做到卡域克嘅呢種類型啦。感覺上咧就其實都嗰啲位置啊，同卡域克嘅嗰種吻合程度都高嘅。因為而家大家知啦，即係好多領隊佢雖然有佢嘅嗰個戰術體系啦，咁但係仍然有機會有水土不服嘅情況噶嘛。就係即係佢嘅理念同呢個球隊嘅玩法係唔同咁樣。咁而家呢個既然係 Etting，咁就最緊要係即刻即插即用啦。咁樣嚟緊都要對曼城，又要對阿仙奴咁樣。咁咧卡域克咧之前都帶過呢一個曼聯啦，咁啊帶咗3場，咁就係2-1-2球季。咁當時都唔容易帶嘅嚇。當時咧就係第一場就係打歐聯，咁啊對維拉利爾作客，咁就係2-0成功擊敗咗呢個維拉利爾啦。咁跟住翻嚟英超就係呢個車路士，又係作客，咁啊能夠逼和車路士1-1啦。咁跟住就係主場對住亞仙奴，就係卡域克喺上一次執教曼聯嘅最後一場啦，就3-2贏到亞仙奴。咁呢3場咧佢都係擺喺4後衞嘅陣式嘅。咁啊叫做3場波2場亞仙奴、車路士都係傳統勁旅啦，維拉利爾都係當屆嘅歐聯分子啦。咁3場波都算係對住啲比較強勁嘅對手，都能夠攞到呢個2勝1和嘅戰績，咁一啲都唔失禮。咁所以當時咧對卡域克嘅印象分都非常之高嘅，有啲似上屆嘅雲尼斯特萊嘅即係上屆前屆，即係總之當時雲尼斯特萊咧就嚟到執教嘅時候嗰個咁樣嘅印象啦嚇，咁都 OK 嘅。咁啊大概呢個就係卡域克嘅嗰個陣式啦。我睇下仲有冇嘢同大家去分享下先。咁就頭先講過啦，佢嘅進攻中場係傳統10號嘅踢法啦。咁佢嘅戰術風格咧就係比較唔需要去全場緊逼嘅。咁卡域克自己都係球員出身啦，唔知係咪因為球員出身咧，佢嘅訓練強度咧就出名比較低嘅。咁就唔會練到啲球員咧就比較即係太過疲累啦，所以個傷患嘅情況咧都唔係咁高嘅。咁球員咧就唔除咗係即係佢哋嘅球員咧唔需要有太多嘅足球智慧去執行佢嘅戰術啦，相對簡單嘅，即係唔會有好複雜嘅戰術咧，要啲球員去執行咁樣。咁呢個好似聽落幾啱曼聯啊，嗬。咁除咗中堅同埋啲防守球員之外咧，所有球員都要擅長係快速嘅進攻啦嚇。咁尤其嗰個2閘嘅跑動就係非常之重要。呢個就係佢個陣式入邊咧比較即係容易睇得到，比較容易印象鮮明嘅一個特色啊。咁然後咧起碼啦喺卡域克執教呢個米杜士堡嘅時候咧，佢嘅戰術定位咧都係主要係進攻嘅。咁唔係即係比較少啦嚇，見到佢係話打防守突擊啊，或者係等機會打反擊啊，呢一啲咧就係卡域克比較少嘅。咁唔知呢一種對曼聯係好事定係唔好事啦。咁叫做negative 少少，即係叫做戴啲頭盔啦。卡域克佢嘅執教咧，始終都係經驗尚淺啦。咁睇到佢教嘅嗰2場嘅，即係我睇嗰幾場波啦嚇。其實佢嗰個針對性部署咧就唔係好高嘅。唯一叫做針對性部署，可能係聯賽杯啦。上次講嘅嗰個聯賽杯嘅次回合對車路士，咁叫做有針對性部署咧，就揾人 mark 住高爾彭馬，當時係高爾彭馬 FC 啊嘛咁樣。咁之外啦，咁其餘咧就冇乜嘢針對性嘅戰術，佢都係主要咧就係踢翻自己隊波本身要做嘅嘢咁樣。呢個就係卡域克嘅執教嗰個球隊嘅風格啦。咁嚟緊即係當然都係即係最好係咁樣啦，即係佢都未必係最強係話針對性部署。咁最強咧就係根據翻而家球隊嘅嗰種情況，跟住踢翻好嗰個風格出嚟。咁呢個可能都係啱曼聯嗰個方針嘅咁樣。咁佢帶米杜士堡嘅時候咧，雖然話喂其實都冇能夠帶到米杜士堡升班喎，亦都個成績唔算話好好喎。咁帶咗3季之後，都最後叫做即係都被辭退啦，即係冇得繼續執教落去啦咁樣。咁但係咧，佢帶米杜士堡咧，其中有一個情況咧係要留意啦，就米杜士堡係一個每季咧當時都會賣走，即係佢哋每一季都會踢起一個當家射手，然後當家射手咧都會俾人賣走嘅。即係譬如有一個前鋒就去阿積士啊，咁當屆譬如話摩根羅渣士係佢第3屆嘅嗰個米杜士堡旗下嘅一個猛將啦，之後都係嗰屆打得好咧，又係俾人賣走咗，咁而家就喺呢個維拉嗰度發光發熱啦咁樣。當時咧都係跟過卡域克嘅摩根羅渣士咁樣。咁所以咧，佢其實咧每一季都要面對住當時嘅米杜士堡，重新即係未至於完全推倒重來嘅，但係當屆即係之前食糊嘅嗰啲好嘅球員咧，都會俾人買走。第二季嘅正前鋒咧，好似係季中俾人買走添㗎。咁佢都要面對住陣容上面係即係之前好地地嘅一套嘅模式，run 得好暢順嘅一個機器組件啦嚇個system。
體系。咁但係喺季初或者季中都要推倒重來，咁然後就再即係因應住而家嘅限米，就煮翻個限飯出嚟，咁其實都唔錯嘅，都喺英冠度攞嗰啲最佳領隊啊、每月最佳領隊啊咁樣嘅名銜啦。不過呢個唔係好重要啦嚇，阿摩連之前都攞過啊。咁咧，所以就總括嚟講啦，即係揀卡域克嘅嗰個理由啦。充分嘅，亦都有一啲嘅正面嘅理據去支持阿卡域克去帶呢一隊波嘅，咁就呢個就係我喺短短啦嚇，即係喺星期二嘅深夜睇完聯賽杯，睇聯賽杯之前，睇聯賽杯之後，咁啊今日嘅朝頭早做一個小功課，咁希望同大家分享下，等大家咧即係喺未來睇呢一個嘅卡域克帶領嘅曼聯之下咧，對卡域克有更加熟嘅認知啦咁樣。咁其實咧，但係即係幫曼聯講幾句就係咧，即係都唔係幫曼聯講幾句，而係咧呢個係一個事實，就係咧曼聯嘅領隊咧可以話係其中一個即係世界上最難嘅工作啊！咁佢有啲乜嘢難度咧？咁下一節翻嚟，我哋主要就講下曼聯領隊的困難啦。轉頭翻嚟講。咦 ，KK，我中意搞會員制喎。係？咁我哋要做咩啊？唔知啊，我諗拍多啲片啩。但係 KK，你係車路士女神，梗係多人睇啦。我拍片會唔會冇人睇㗎？你成班阿仙奴球迷，你驚咩啊？你大把人睇啦，仲咁講？不過唔緊要，我哋咁多主持應該大把嘢睇嘅。冇錯，仲要多啲人裝會員咯。我哋多啲資源，咪請多啲主持，做多啲唔同嘅片咯。聽講呢，仲好似好多女女會加入我哋添啊。係，咁到時我哋夠多人就可以搞個大型嘅睇波 party。喂，正啊！係啊，快啲啦，加入會員先啦。點樣整啊？呢度。你都要啊！快啲啦！好啦，翻嚟第二節咧，就講下呢個曼聯領隊的困難啦嚇。唔理係而家嘅卡域克啦，之前嘅艾摩廉啦，未來嘅唔知邊一位領隊啦，曼聯領隊的確係困難嘅。咁大家都知啦，即係呢個艾摩廉就離開咗啦。咁而家睇翻好多嘅報道咧，估計阿摩廉咧就係即係似乎就係同呢個管理層啦嚇，唔係阿 Sir 詹咁簡單嚇，韋確斯啦嚇，即係好多外國傳媒咧講到佢哋即係好似而家首家咁樣嘅咁樣，咁但係就係一啲大家嘅話事啦，體育總監同埋呢一個嘅領隊，似乎大家嘅意見咧權責方面咧係有啲即係唔係太清晰嘅咁樣，咁喺我嘅眼中啦嚇，呢個曼聯領隊嘅位置啦，之前阿摩廉啦。感覺上咧真係湊緊好鬼多嘅老細㗎。咁首先佢最基本啦，表面上啦嚇就係要帶隊啦，咁樣帶隊就係要即係起碼即係成績 OK 啦，咁就應付啲球迷啦咁樣。咁但係曼聯嘅球迷即係嗰個要求又係非常之高㗎嘛。我唔記得邊一個領隊定係名宿定係即係之前嘅就係去講過啦，就話曼聯嘅球迷就最難服侍嘅。佢哋又要曼聯係短期內即刻有好好嘅成績，有好成績唔緊之餘咧，就係亦都係要踢得好漂亮咁樣，咁然後咧先至係可以即係就算踢得漂亮，可能都有佢哋嘅各自有各自嘅喜好啊，有好多嘅聲音去即係指指點點去講曼聯嘅嗰種情況啊，咁嗰個曼聯領隊咧係通常嚟講啦嚇，都係負評多於正評好多嘅咁樣。咁阿摩廉喺面對傳媒啦，或者之前嘅坦下啦，面對傳媒啦，咁都係無論佢講乜嘢啦，感覺上都係會俾人哋攞嚟笑啦，俾人攞嚟玩啦嚇，俾人哋攞嚟戲謔啦嚇咁樣。喺而家呢個social media 係即係佔據住大家生活嘅時間咧，呢一種嘅曼聯嘅流量密碼啦，對於曼聯領隊嚟講咧係好難做嘅。咁好啦，曼聯而家嘅領隊佢哋其實即係大家知啦，大家打工嘅話咧有個講法叫做湊老細啦。咁球迷絕對係領隊嘅老細啦，湊球迷呢班老細。咁然後咧要湊管理層嗰班老細喎。管理層嗰度即係韋確斯啦，體育團隊啦，跟住仲有好多嘅唔同嘅老細啊，對佢哋嘅嗰啲嘅一啲嘅KPI 啦嚇，即係上尖可能有佢嘅KPI 俾到阿摩廉啦。咁然後咧即係而家個權責，我記得其中一幕咧比較深刻印象嘅咧，就係有一場早幾場嘅咋。班奴費南迪斯咧就係踢咗60分鐘度咧，就係要離場啦咁樣。咁據我事後睇翻嘅外國傳媒嘅報道咧，就係話咧，其實嗰場波咧換走班奴費南迪斯咧，唔係班奴費南迪斯嘅主意啦，亦都唔係阿摩廉嘅主意嚟嘅喎。咁咧其實係呢個醫療團隊咁佢哋作出嘅嗰個建議就係話，呢個班奴費南迪斯咧，佢而家係即係啱啱傷愈啦，就唔適宜咧就做90分鐘比賽嘅。咁但係以前咧呢一種情況咧。教練係有佢嘅絕對決定權㗎嘛？究竟佢可以出幾長嘅時間？
係需要更換定係唔需要更換咧？呢個係佢有決定權，佢會因應住場波嘅嗰種發展，應唔應該換走佢，搏唔搏多5分鐘呢一啲咧，應該係以前係領隊嘅話事嘅。咁但係而家咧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可能嗰場波嘅換人咧根本就唔係阿摩廉可以就作出呢個決定嘅。可能佢喺賽前或者喺中場嘅時間經已話哦冇啦，總之60分鐘就要換走呢個班奴費力斯咁樣。咁呢個就係嗰個其中一個難嘅地方啦，就係佢亦都要係去應酬住一班係管理團隊啦嚇。可能即係你話大家都為件事好嘅，咁但係對於佢嘅權責嚟講咧，就係比較去難以即係叫做就係盡情發揮啊！有好多嘢都唔係自己去行嘅咁樣，我俾咗呢個 Woods 佢，醫療團隊俾呢個 Woods 佢，體育總監俾呢啲 Woods 佢，咁佢就要因應住呢一啲嘅規定，因應住呢啲嘅要求，去盡情滿足埋佢哋。咁所以嚟講咧，有陣時我哋唔知啦，頭先我舉嘅係一個例子，咁唔知嚟緊嘅領隊會唔會都喺之後嘅執教喺戰術部署嗰度會有呢一啲咁樣嘅壓力啦嚇。咁呢個係第二個老細，就係呢一啲嘅管理團隊啦。第三個老細名宿，曼聯咧就大家知啦，流量密碼，即係各個球隊都有名宿嘅，各個球隊都可以出嚟講嘅。咁但係曼聯嘅名宿咧，佢哋講嘅嘢咧係真係特別，即係可能特別多人出嚟做呢一個嘅即係電台節目啦嚇。好多電視台都請咗一啲嘅曼聯名宿去講嘢啊，或者佢自己都開啲節目嚟講嘢啊咁樣。咁亦都好多記者中意去問佢哋嘢啦，然後攞嚟報導啦咁樣。咁所以曼聯名宿講嘅嘢咧又係特別多嘅。咁班名宿又係啦，即係佢哋嘅時代好輝煌啦嚇，堅尼啊、史高斯啊、朗尼啊、加利仔啊咁樣，佢哋嘅嗰個，即係佢哋眼中睇落好應該係順理成章喺佢哋個時代順理成章嘅嘢咧，喺而家呢個時代真係未必咁容易咁簡單，唔係你講下就係㗎啦嘛。咁但係佢哋嘅名宿指點點，譬如話之前啦，史高斯同埋呢個係咪加利維利定係不特咁樣啦，佢哋都講過啊，幫明內講説話係好嘅，佢哋就話覺得而家咁樣唔重用明內咧係非常之唔好嘅一件事啊，咁啲名宿指點點，咁然後咧就令到呢一個嘅領隊啦嚇，佢去排兵布陣嘅時候咧，即係都會係加咗好多壓力啦嚇。以前用邊個唔用邊個，佢就有絕對嘅話事權啦嚇。咁當譬如類似艾摩廉啊，或者係類似而家嚟緊嘅卡域克啊，或者未來唔知邊一個啊。當佢個威嚴未到最強大嘅時候啊，呢啲名宿嘅講説話咧，就可能會令到個領隊更加大嘅壓力啦。我就當啦，假設啦，未來係修夫基嚟帶咁樣，咁修夫基喺英格蘭當然有好高嘅權威啦，英格蘭國家隊嘅教練啦咁樣，咁但係佢畢竟就唔係曼聯嘅球員啦咁樣，咁佢只要成績有啲麻麻地嘅話，嗰啲名宿嚇出嚟講句嘢係唔需要負責任噶嘛。我係修夫基啊，即係我哋都會咁樣鬧修夫基啦。哎呀咁保守啊，都唔係曼聯嘅 DNA 啦咁樣，即係呢一啲類似咁樣嘅批評説話咧，係非常容易講嘅，亦都非常容易有個熱度嘅，好容易攞到大家共鳴嘅。我唔係話佢哋咁樣嘅指責、咁樣嘅批評係唔啱、唔正確，咁但係係咪一定淨係可以咁樣批評呢？會唔會係有時都俾翻啲即係正面少少嘅評價，或者幫啲球員講下説話，幫啲領隊講下説話？即係我知嘅，你喺成績唔好嘅時候幫領隊講説話咧，係冇流量嘅、冇熱度嘅，係啦。咁批評咧。即係外國咧有個YouTuber 咧，佢係日日批評曼聯咁嘅，佢 YouTube 就好受歡迎啦。咁從而佢近嚟我唔記得佢嘅名啦。咁啊近年好似上年咧就攞咗呢一個嘅德甲嘅轉播啦喺 YouTube 度，咁係一個成功嘅捷徑嘅途徑嚟嘅。我知我明白咁樣。咁但係即係作為曼聯嘅名宿啦，如果佢哋對曼聯有一定嘅愛嘅話啦，即係唔好淨係喺，我覺得佢哋係攞緊着數㗎。呢啲類似加利尼維利嘅名宿。係每日攞呢一啲嘅曼聯嘅熱度嚟攞嚟講嘢，係攞緊佢哋嗰個廣播地位啊！咁咁樣嘅名宿之下咧，個領隊即係你而家嘅領隊阿摩廉前領隊，咁佢都會係再多一個老細，就係要湊名宿、湊名嘴。咁呢啲名嘴嘅壓力之下咧，再多一樣就係湊球員啊！唔係新鮮事嚟㗎。極端啲嘅講呢個皇家馬德里啦，大家都知道佢哋嘅沙比亞朗素都炒咗呢一個嘅，即係皇馬都炒咗沙比亞朗素啦咁樣。咁其中一個估計佢俾人炒嘅原因咧，就係佢湊住班球員咧湊得唔掂。皇馬其中一個核心嘅領隊嘅嗰個能力咧，就係要冇一掂班球員嘅，能夠即係你話湊又好啦，壓又好啦，鎮得住班球星啦咁樣。咁班球星如果係即係湊得唔掂嘅話咧，咁樣就其實可能。即係嗰個領隊嘅KPI 係咪啊？嗰個
即係功績咧就會有所減分㗎啦咁樣。咁曼聯一樣啦，即係佢哋嘅球員咧，其實都幾惡㗎。老實講，即係啲球員身材又高啦嚇，大帝啦，佢哋嗰個知名度又高啦。負面啲嘅極端例子就係以前嘅普巴同埋華舒福啦，佢哋有好高嘅嗰個傳媒價值啦，佢哋好叻建立自己個人品牌啦。咁即係佢哋係好多嘅唔知特登定係唔覺意咁樣咧，去流露住佢哋嘅心情啊，或者嗰啲 story 啊，加拿曹都係啦咁樣。咁變咗呢班球員咧係可以調翻轉咧，俾到一啲嘅壓力俾到領隊嘅，好似明內嘅阿哥嚇咁諗死，即係着住件衫就free 明內咁樣去同領隊咧係公然唱對台，即係你可以同領隊有唔同嘅意見，咁但係喺一個公眾場合，即係叫做攤開嚟講啊，全世界都見到嘅咁樣，咁對執教嚟講又係一件更加困難嘅事啦。咁所以曼聯領隊咧又湊多個老細，就係湊埋班球員。咁你見到啦，即係真係唔止曼聯嘅，但係曼聯真係特別嚴重啦嚇，湊球迷、湊高層、湊名宿、湊球員，咁四個老闆你都要應付得好，非常好，咁你先至係一個正式嘅曼聯領隊。所以嚟緊即係唔係話睇死邊一個領隊啦，咁但係咧就係大家能夠見到點解過去咁多個領隊喺曼聯都好似即係老了10年啊，咪一樣啊咁樣嘅情況，其實頭先我講嘅嗰啲原因都係大家唔可以忽略嘅嗰種曼聯領隊的難處咯。咁最近咧我睇咗一篇報道咧，就係講加利仔佢喺嗰個即係 podcast 嘅節目啦。咁佢係講即係曼聯領隊未來嘅條件啦。我睇完咧係非常之不滿嘅，就係覺得佢呢啲咁樣嘅即係 OC foot 啦，就喺度即係指指點點啦咁樣。咁佢講嘅係咩咧？我重複一次俾大家聽啦嚇。佢就話啦，曼聯領隊要有4個嗰個即係元素，咁啊可以係成為曼聯領隊啦。第一，必須能夠應對媒體同埋呢間球會帶嚟嘅各種 noise 啊，呢個係現實嚟㗎啦。你要接受佢，你要處理得好好，呢個就係你攞到曼聯咁高人工嘅原因咁樣。咁但係其實老實講，我逐點講啦嚇，淨係呢個第一點啦嚇。喂，曼聯領隊人工高，其實其他球會嘅人工都高嘅喎。咁其他球會嘅人工需唔需要應付咁多嘢呢？理論上呢個人工最正常要做好嘅一件事就係帶好隊波有好嘅成績啊嘛，呢個係第一㗎嘛，應該理論上啦嚇。咁但係喺曼聯就真係唔係喎。頭先我講啦，4大老闆喎，4個老闆你都要應付喎。咁係咪真係咁容易呢？如果係咁樣嘅話，係咪應該4倍人工呢？曼聯領隊係咪真係有4倍人工俾到佢哋呢？咁樣咁呢種各種 noise 呢個佢會係令到啲佢喺加利仔角度咧講到係好似理所當然咁樣，我覺得唔係嘅。即係你俾一啲嘅評語當然可以啦，容許啦。咁但係咪要係成為一種 noise 咧？球迷各種嘅 noise，咁球迷未必個個咁識波啊，未必個個咁為球會好。名宿係咪真係要俾到咁多嘅 noise 俾到而家嘅管理層呢？嗰啲叫做咩啊？即係垂簾聽政啊、指點江山啊咁樣嘅一種動作，喺加利仔角度佢覺得係正常嘅。你新嘅領隊就係要聽我哋呢一啲名宿嘅 noise 嘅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個加利維利嘅呢一種奉旨俾出噪音嘅呢一種態度呢，係令到未來嘅曼聯領隊可能會卻步嘅其中一個原因啊。咁我希望加利仔我知佢講嘅都係種事實，即係曼聯嘅領隊係永遠都唔會減少佢嘅聚光燈嘅程度㗎啦，永遠都有 noise。咁但係加利仔你自己可唔可以其中一個減低你嘅 noise 嘅其中一個人呢？咁樣我就好少見碧咸啊、C 朗會俾到好多 noise 去俾曼聯嘅。老實講不過可能佢哋就唔係做緊呢一個少少嘅幕前評述名嘴咁樣嘅角色啦好啦，咁跟住咧呢個加利仔係話喂。你必須證明自己係能夠成功進入前4名啦，能夠應付歐冠嘅聯賽啦，而且充分發揮一班球員嘅潛力啦。呢班球員咧入邊係有一啲好自負嘅球員啦，亦都係有啲超級巨星啦，你都應付得好好嘅。就係我頭先講湊球員嘅嗰種程度啦。嗱好多領隊，譬如話蘭力克啦，譬如話呢個雲高爾啦，我老實講，我覺得佢哋係應付到，佢哋係有足夠嘅能力咧，係證明自己係可以帶球隊，任何球隊佢有足夠能力帶到去前4，有足夠能力唔代表一定帶到去前4㗎，大家要知道係好多因素影響嘅，傷兵啊、球員嘅狀態啊、其他對手嘅發揮啊咁樣好多啦咁問題係而家嘅曼聯，即係佢而家加利仔嘅呢個講法咧，就係
所有嘅責任都係歸於領隊嚟，但係會唔會識得檢討一下而家嘅曼聯？唔好理邊一個領隊，假設大家領隊係等於同一個人嘅，而家嘅曼聯嚟講，20隊領隊都係20隊嘅球會都係哥迪奧拿教嘅，都係高普教嘅。假設而家嘅曼聯係咪一隊能夠進入前4、能夠應付歐冠賽事嘅一隊球隊呢？咁樣，如果個問題唔係喺個領隊度，而係喺曼聯嗰度嘅話，咁其實你個領隊有咁嘅能力，球會冇咁嘅能力，咪最後咪攞唔到前4咯，最後咪應付唔到歐冠嘅賽事咯。呢個先係個問題嘅核心啊嘛。咁而家加利維利嘅呢個講法咧，就係將個問題咧就居擺晒喺呢個領隊嗰度，而唔係都即係幫手講翻句平衡翻去講翻球會都要做翻呢個相應嘅嘢。呢個先係一個即係正常嘅發展啊嘛。我發覺而家好多時咧，即係啲名嘴啦，尤其是或者包括我哋一啲嘅球迷啦。好多都會淨係將個責任去歸咎住去呢個領隊身上，然後呢就真係忽略咗曼聯本身嘅結構性問題。而呢個曼聯嘅結構性問題，大家見到啦，就係咁多個領隊最後都係一樣。除咗係領隊嘅問題之外，曼聯嘅問題先係其中一個啊嘛。咁頭佢都講啦，有冇發揮到班球員嘅潛力？咁就係即係佢嘅 default 就係。曼聯嘅球員係本身有足夠嘅潛力嘅，不過係你哋啲領隊發揮唔到啫。咁呢個大家同唔同意又係即係見仁見智啦嚇。咁然後入邊仲要有啲球員係好自負嘅、好高傲嘅、superstar 嚟嘅，你都要湊好佢哋咁樣。咁呢個就我講啦，即係係喺管理學上嚟講，咁樣係咪 OK 咧？即係當一隊球隊個有 superstar 嘅時候，就可能 superstar 係over 個球隊嘅。以前嘅華舒福啦就係 over 球隊噶嘛，佢係大個球隊嘅話，咁樣對球隊嚟講係咪一件好事呢？領隊係咪要即係去應付呢啲咁嘅 superstar， 定係話即係做好每一個角色，令到佢哋沒有 superstar 存在，先係一隊好球隊呢？咁呢啲都係真係有我自己個人就好大嘅存疑啦嚇。好，繼續講就係話呢。加利佬嘅嗰個提議啊嚇，佢話曼聯嘅領隊第3個必要嘅元素就係必須要了解英超聯賽同埋英格蘭嘅足球文化，因為佢同好多歐洲聯賽係唔同嘅。嗱呢個嘢咧yes and no 啦嚇，有佢啱嘅地方嘅。咁即係當然啦，英超嘅聯賽係同其他嘅好多聯賽唔同，其中一個最激烈嘅聯賽。咁但係你明白英格蘭足球嘅文化，明白英超聯賽會係更加水到渠成，更加順理成章，呢個係啱嘅。咁但係係咪真係淨係可以咁樣先嚟帶英超呢？如果係咁嘅話，之前嘅高普、之前嘅哥迪奧拿，佢哋本身都唔熟悉英超嘅喎，未必咁熟英格蘭足球文化嘅喎。高普之前德國啊嘛，哥迪奧拿之前係喺西班牙、德國嗰度好成功啊嘛，佢哋係唔熟悉喎。當然佢哋一嚟到嘅時候都未必即刻好，咁但係之後都帶領呢個嘅佢哋嘅利物浦同埋曼城有好強嘅嗰個佢哋個人嗰個特色嘅嗰個足球啦，亦都令到佢哋嘅球迷好開心啦。加利佬講嘅呢個講法咧，就令到好多可能潛在嘅頂級領隊係不符合佢呢一個資格啊！咁我對呢個又係存疑嘅。咁但係 anyway 啦，即係佢呢個就叫做係比較係急功近利啦。我能夠感覺佢背後嘅潛台詞就係最好一嚟到就即刻得。咁你如果一嚟到要即刻得嘅話，咁就係佢最好嘅熟悉英格蘭足球文化，熟悉英超聯賽啊。咁所以加利維利咧，佢係提議係呢一個嘅艾迪賀維啦，帶緊紐卡素咁樣啦，亦都有提過安切洛提啦，因為帶過英超啦咁樣。咁但係咧，即係你話安切洛提係咪真係咁熟悉英超？我都有啲質疑啦，係咪？都有啲 question mark 嘅存在啦。雖然佢係一個好領隊啦咁樣。咁所以加利維利嘅呢一個4大要求咧，其中第3個都唔係非常滿意啊。但係呢個已經係比較 yes 嗰個，亦都有一定部分嘅 no 啊嚇。咁我話佢第4個。你又必須了解曼聯嘅風格啦。你必須係一個積極樂觀敢於冒險保持積極嘅態度承擔風險嘅嗰種教練啦。要有快速激動人心嘅方法去踢波啦。球會係好有可能係採用埋呢個4-4-1-1、4-2-3-1呢種陣式啦。即係佢又比較崇尚4後衞啦，因為以前係加利仔踢波嘅時候係4後衞噶嘛。咁但係現代嘅戰術係即係會有好多嘅變化啦。當然我哋都未必同意阿摩連咁硬頸咁固執嘅3後衞啦，最好就兵無常勢可以變化啦咁樣。咁但係究竟係咪一定係4後衞呢？會唔會有時間係5後衞，有時係3後衞咁樣？
其實真係教練佢有最終決定權，教練先係有最熟悉嘅球隊，最知道球隊而家嗰種情況、人員嘅狀態啊、配置啊、對手啊，佢先係有最高嘅嗰種判斷能力去決定呢一場擺咩陣嘅嗰個角色啦。咁但係即係而家阿加利仔就即係都連陣式都想講埋啦，你最好睇呢陣式啦咁樣。咁係咪真係佢應該做嘅嘢呢？咁樣咁然後佢講嘅佢嗰句啊英文原句嚇 ，You have to understand the Manchester United way。你要踢翻曼聯嘅風格啦，知道曼聯嘅風向。咁但係即係老實講，而家足球都變化得好緊要啦。哥迪奧拿嘅嗰種 Tiki Taka 近年都唔係咁樣嘅踢法啦。阿仙奴以前崇尚嘅地面進攻，甚至俾我哋曼聯球迷我啦嚇，以前串過佢華麗零射啊咁樣，佢哋都未必踢得翻以前阿仙奴嗰種風格。而家足球真係唔係咁樣噶嘛。以前可能真係積極主動控球在腳嗰隊呢，係好大機會係可以攞到全取3分嘅。而家嘅足球，現代足球越嚟越多嘅球隊係識得減低控球，甚至控球多隊咧係輸嘅，甚至你係冇料去控球，然後咧你又製造唔到攻勢，反而俾人哋係容易掌握你個後場嘅嗰個空隙，跟住俾人哋入波咁樣嘅。咁呢一種嘅所謂 underdog 嘅打法咧，係好多而家英超球隊啦，或者唔止啦，好多中下游球隊都識應付嘅踢法嚟嘅。咁你而家仲係諗住以前嘅 Manchester Way 去咁樣去踢嘅話，係咪有符合現代足球嘅嗰種需要呢？啱唔啱而家嘅現實呢？咁樣呢啲又係存疑啦。所以我對加利仔呢一啲嘅即係咁樣下巴輕輕啦嘅講法呢，係非常有個質疑嘅程度嚇。我覺得係即係有破壞冇建設添啊！喺我眼中，你唔同巴塞啊，巴塞有巴塞嘅 way， 因為巴塞呢，佢喺佢哋嘅呢個馬拉西亞訓練學院啦，佢哋由佢哋可能10歲之前已經係即係嗰個風格㗎啦，真係巴塞風格，就係崇尚地面嘅，就係即係即使佢哋係比較身材矮小啊，但係腳法好好啊，能夠控球在腳啊，後衞啊，真係可以就算中後場球員、防守球員都能夠猜個波上去嘅。巴斯基斯喺佢生涯入邊都係踢呢一個防守中場比較多，但係當佢要喺某一啲嘅場入邊嘅時間，佢要成為一個進攻球員、進攻中場嘅時候咧，佢都做到嘅。呢個係拉馬西亞訓練出嚟嘅嗰種球員嘅特色。咁當然佢哋有嘅美斯啊、沙維恩尼斯達啊，好多呢啲球員啦嚇。咁但係嗰種特色咧，你見到佢哋咧離開咗呢個巴塞之後咧，好有可能即係都未必好成功嘅，未必係適合其他球隊嘅。譬如話阿達曼查奧爾啦，以前係出身住巴塞嘅，喺米杜士堡嘅時候咧，佢都係踢呢個10號球員咁樣嘅一個進攻球員，大智慧咁嘅角色嘅。咁但係之後佢都轉型啦，先至能夠叫做喺英超度有翻一啲嘅正選主力嘅位置啦，曾經而家都唔係啦嚇。咁然後迪路菲奧啦，咁嚟到英超之後都即係佢踢10號有佢嘅嗰種閃光嘅時間，但係好似長遠嚟講咧，都唔能夠喺英超立足咁樣啦。咁呢個就係拉馬西亞球員佢哋可以踢翻Barcelona 嘅 way 啊嚇。咁而家嘅曼聯青訓或者好多都係青年球員都係喺外邊買翻嚟。佢哋又有冇所謂嘅曼徹斯特 DNA 去踢曼聯嘅 way 呢？冇咯，唔係加利仔你個年代，真係唔係咁樣。咁所以你要求而家新嘅領隊去踢翻 Manchester way 啊，主動積極啊，冒險啊，激動人心啊，有個好嘅 peace 啊，要有個 excitement 喺度啊，呢一種咁樣嘅要求呢，我覺得係不合時宜，同埋有啲即係期望落差，即係你俾咗一個好差嘅期望。佢講呢啲呢，係聽球迷好多嘅球迷可能會聽得好開心。係啊，最好踢翻以前嗰種啦，魔性澎湃啦。就算踢翻我都想，我都希望佢哋踢翻場好波。但係未必係以前嗰種嘅好波，就係話喂主動權啊、控球在腳啊、撳住對方嚟踢啊、20幾球攻勢，跟住感覺上越嚟越接近入波啦。未必係嗰種嘅好波。純粹係做翻而家正常嘅嘢啦。而家你見到有時譬如假設其他球隊利物浦、阿仙奴、曼城，佢哋嘅贏波咧都唔再係真係控球在腳啊，撳住對方嚟踢啊，都有好多嘅時間比重，可能係即係拉翻慢嘅節奏啦，俾下啲控球權對方啦，唔使心急啦咁樣去踢嘅。咁嗰個先係即係可能係一個長遠嘅勝利之道啦。咁樣呢個就係嗰個曼聯領隊嗰個嘅難處啦嚇。咁呢個就係我即係喺星期一嘅花生，我都有同大家係即係透露過㗎啦。我非常不滿加利仔嘅呢個4個要求啦咁樣，但係 anyway 大家都可能有唔同嘅睇法啦咁樣，大家睇睇。咁但係大家就可以參考下呢個就係曼聯嘅領隊其中一個而家嘅現況啦，其中一個難嘅地方。希望大家咧
即係若然能夠體會呢一啲嘅難處，咁除咗係減低少少期望控制之外咧，怪曼聯嘅領隊之外咧，都可以即係睇得多啲啦嚇，怪下除咗怪曼聯領隊即係一場輸波怪某啲球員之外咧，都可以分擔少少怪下啲嘅名宿啊，怪下一啲嘅曼聯嘅體系啊 system 啊，係存在問題嘅。咁然後再大家一齊去睇下點樣一齊做翻好佢啦。包括我哋在內都有檢討嘅，即係我哋球迷除咗識鬧之外，有時係譬如我今集咁樣啦，會唔會都可以幫領隊講翻少少説話呢？咁如果呢一種幫領隊講翻少少説話，成為一種主流嘅講法嘅時候，即係或者唔好話主流啦，比較多人知道嘅時候，可能個領隊壓力都細咗，可能佢嘅成績會好咗呢。呢個就係我呢一集嘅曼聯專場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啦。好啦，哇，唔經唔覺講咗好長嘅時間添，都非常之開心同大家做呢一集。咁希望大家可以以上嘅資訊有對大家有所幫助、有所啟發，咁就我哋呢一場嘅專場呢集節目想做到嘅嘢啦。咁我哋下次今個禮拜嘅其他節目再見啦，下次見，拜拜。